你立個誓喺先師面前，你入咗道啦，證明你係道士。呢張道碟啊，等你死嘅時候，啲鬼咧唔拉得你嘅，一定要揾所謂值日公曹神明先拉得到你嘅啫，係咪？咁啊拉你啊，一係上天堂，一係落地獄啦。師傅啊，喺10月4號咧，我哋嗇色園咧就舉辦咗第10屆新會員嘅入道儀式啦。當日咧，我哋舉辦咗呢個道教全真歸依灌根正盟入道科儀嘅。咁呢個儀式咧就好隆重啦，同埋好有儀式感。咁你可唔可以趁今日喺度咧，同觀眾咧再解說一下呢一個科儀嘅內容咧？道教啊，以前咧就冇一個正式嘅所謂學院派或者讀書正式教你嘅，我哋叫做師徒制，即係師傅收徒弟。咁啊收徒弟咧就變咗參差不齊，唔係啲徒弟參差不齊，係個師傅錫你多啲就傳授多啲，你啊最百厭嘅，我就傳授少啲，咁咧變咗就唔得平均，唔係一個正統嘅宣道嘅方法。我本身嚟講，黃大仙亦都係師徒制，好似你老豆啊係父子父傳子，係咪啊？有啲咧就親戚嗰度傳落嚟，係師傅同徒弟，變咗咧個教法同埋對道嘅做認識咧唔係咁全面嘅。我就自從我有咗嗇緣之後，我發覺咗咧係有啲參差不齊，所以我立嘢將佢改咗。咁啊，所以我改革咗之後咧，就變咗差唔多好似學院嘅制，喺管理嗰方面，喺知識嗰方面，喺道教經文嗰方面。好坦白嚟講，我最初入門同你一樣，兩個字烏龍嗰兩個字都唔知做乜鬼嘢，知道咪？冇人教嘅啫嘛。亦都根據我哋全真派歸依正盟呢啲有啲科儀嗰方面咧，參考佢，但係喺現代嘅社會咧，可能不適合，我將佢改革變為適合我哋現代化嘅全真派咧。就係自己內心嘅修行，係修經文啊，識念經嘅。正一派咧係以科儀動作各樣嘅嚟演繹出嚟嘅。各兩個門派都有佢嘅好處喺度。我就集合咗兩門派嘅。我好多謝正一派嘅泰斗，即係 No.1 陳連生師傅嘅指導。我哋全真派咧唔使講啊，白雲觀啊。上邊嘅啲老師傅，所以兩個門派，我將佢變為咗我哋係嗇色園就係歸依正盟，對先師嘅尊奉。因為你拜先師，你唔係拜我。當然喺民間嚟講，天地人，我喺人嗰度講咧，就係你嘅人嘅師傅。天上邊就係黃大仙師，知道未啊？咁所以記住呢一樣嘢啦，你嘅心始終係我哋黃大仙嘅精神普濟勸善。師傅啊，入咗道之後會有憑證，儀式上保舉師會頒發道碟。我知道對於道長嚟講係好緊要嘅噃。皇帝嘅時代咧，夜晚黑就閂關門，即係閂閘，好似而家香港，你過1點2點鐘過關過唔到咁解。咁你憑咩嚟過咧？以前就冇機械啊嘛，就憑個道碟。有道碟證明你係道士，我出去化緣遲咗，對唔住啊，咁就證明你係道士。我做生意遲咗，聽朝再嚟過，唔開門俾你嘅。你立個誓喺先師面前，你入咗道啦，證明你係道士。呢張道碟啊，你死咗之後咧，啲鬼咧唔拉得你嘅，一定要揾所謂值日公曹神明先拉得到你嘅啫，係咪？咁啊拉你啊，一係上天堂，一係落地獄啦。你喺人間犯事都咪落地獄咯。咁所以啊，嗰個憑證就俾你過關嘅時候，啲鬼鬼怪怪唔會扯你落去勒索你，收埋你過路錢。你瓜老襯要入地府啊，要經啲路行噶嘛。但係你攞住個道碟咧，就等於你攞個 passport 一樣嘅，知道未？所以道碟記住唔好遺失。即係好似你掛住嗰個 passport 過關咁樣，知道未啊？